好，大家好。咁平時咧我都係喺個 channel 度講咗好多廢話啦。咁今日咧就想試下講一啲比較有趣少少嘅話題。點解我話有趣咧？就係因為近排啲新聞啦，咁所以我先會對呢一個 topic 咧就有啲興趣，就想講下或者想揾下啲資料。咁我揾完之後咧就費事嘥咗佢啦，不如拍條片講下啦。我諗大家都會知道咧，其實咧。BC 省土地嘅問題㗎啦，即係好似 Richmond 嗰單嘢之後咧，其實我諗大家都做咗好多 research 啦。咁如果冇嘅話，就可以睇下呢一條片，去睇下究竟發生啲咩事啊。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咧就真係最主要就係講呢個 BC 省土地權嘅呢個憲法問題啊。試諗下，而家喺 BC 省買咗間屋，住得好開心。點不知有一日咧，突然之間咧就有人同你講話，呢笪地其實唔係你嘅，我哋從來都冇賣過俾你，請你離開呢一度。咁其實係咪聽落咧好荒謬咧？但係呢一個其實就係一個真實嘅憲法嘅問題，就係原來係BC 省呢度嘅獨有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其實係乜嘢一回事呢？其實喺 BC 省絕大部分嘅土地咧，都係未割讓嘅土地嚟嘅，即係話咧，佢從來都冇正式嘅條約咧，係轉讓俾英國同埋或者呢個加拿大嘅政府。咁其實呢個問題係源於咧歷史嘅一啲問題啦。佢亦都導致咧呢個原住民嘅土地權咧係受憲法嘅保護，即係話咧其實私人嘅物業咧係有極大嘅風險。咁即係點算咧？咁但係又唔使驚喎，佢而家唔係話要趕你走，咁主要係點樣賠償啊？點樣解決嘅問題咧？咁就由政府去解決。Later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呢個就會用一個故事嘅形式咧，就去講一講究竟發生咩事嘅。我會一步步咁解釋下咧，究竟點解會咁啦，即係原因啦，或者有咩影響，同埋點樣解決嘅。好啦，咁先講下呢個故事嘅開頭啦。咁呢個故事嘅開頭一切咧就係源於呢個1763年啊。英國皇室咧本身咧佢係有一張叫做皇家公告，咁咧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當時英國人咧去到北美啦，咁見到呢個印第安嘅原住民嘅即係 First Nation 啦，其實本身已經住咗喺度好耐好多年㗎啦嘛。咁佢哋有自己嘅土地啦、法律啦，同埋呢個文化啦。咁英國皇室咧就發咗個公告啊，咁就同講就話，喂，呢笪土地咧係印第安嘅領土啊。咁唔好咧亂咁咧去搞事啦，唔好亂闖啦。要土地咧就要同原住民去買，要同佢哋談判，要簽約先得嘅。咁好啦，其實本身咧都有一條咁樣嘅遊戲規則咧係好好嘅，即係確保一切都係公平㗎嘛。咁但係加拿大成立咗之後咧，咁一直咧就向呢個西擴張啦。跟住呢個條約行咧，即係 Alberta 又好啊 ，Ontario 都好咧，其實都係跟住呢一個嘅歌仔去唱嘅。好啦，咁輪到 BC 省咁樣咧 ，BC 省咧就玩嘢啦。咁佢哋拒絕咧呢個承認原住民嘅土地權啊。咁佢哋就話咧，除咗嗰14個小島仔咧係跟呢個杜格拉斯條例之外咧，其他地方咧都冇必要咧去簽約啦。咁點解啊？因為咧一啲政治嘅決定啊，其實佢哋好想咧就快啲開發呢個土地咧，就俾白人去居住。咁結果係乜嘢咧？直到而家為止咧。有超過90% 嘅 BC 省嘅土地咧，其實都係未割讓嘅土地，而原住民嘅固有權利咧，其實係從來都冇被終止過。咁即係咩咧？即係呢個係一個大嘅 but。呢個 but係乜嘢咧？就係原住民咧，亦都根據咗佢哋喺呢度嘅證明啦，其實佢哋一直咧都係享有呢一度嘅土地嘅權利啊。咁但係政府就當冇事啦，咁繼續都係喺度賣地買地啊，咁跟住開發啲土地去俾人去起屋啦，咁就所以就會造成咗今時今日咁樣嘅大問題啦。好啦，咁講到呢度，你可能會問啊，究竟原住民嘅土地權到底係啲乜嘢咧？其實根據加拿大嘅憲法啦，咁原住民嘅土地權咧，其實係憲法保護嘅最高權力啊。佢唔係政府俾嘅，而係原住民固有嘅，係一直源於咧係佢哋嘅祖先本身就有呢個法律嘅體系，所以係有呢個土地權啦。佢哋係獨一無二嘅權力嚟嘅，
咁包括咗啲咩呢？使用權、佔有權同埋管轄權。簡單啲講呢，即係佢可以決定呢笪土地係點樣用。咁加拿大嘅最高法院其實都有2單呢一啲里程碑 milestone 嘅案呢，係關呢個原住民嘅土地權嘅事嘅。就喺1997年啦，呢一個嘅案件呢，佢就話咧，只要原住民係證明呢3樣嘢咧，咁嗰個土地就係佢哋有呢個使用權啦。包括就係英國主張主權之前咧，佢哋已經係佔有呢個土地噶啦。咁啊，跟住就係佢係持續咁樣佔有呢個土地啦。而且咧就係有呢個排他性嘅使用啊，即係話咧其他人其實應該問過佢先會用到嘅，仲要考慮到呢個口述歷史嘅做證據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係2014年呢一個嘅案件啊，咁啊亦都係首次成功確立咗佢哋係有土地權嘅。咁啊，法庭承認咗啲游牧民族咧，其實都可以擁有呢個領土。咁呢個案件其實咧，證實咗 BC 省其實係大部分嘅土地咧都係未割讓嘅，而原住民嘅權利亦都係仍然存在嘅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就算政府俾咗張fee simple 你永久業權俾你咧，其實咧都係假嘅，因為呢樣嘢其實根本就唔存在，喺憲法上高係唔成立嘅。喺呢個憲法嘅筆入邊咧，其實對於私人物業咧係有咩影響咧？即係頭先已經講咗啦，你擁有嘅物業其實唔代表係你嘅，因為呢個土地。因為你個物業建立咗喺呢個土地度，而你根本其實係冇呢個土地嘅使用權啦，亦都冇佔有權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係有機會咧係會俾人收翻嘅。會唔會咧？其實風險真係唔係零嘅，所以係有機會嘅。不過去到今時今日咧，法院都有講過，法庭都有講過嘅。其實大規模收翻呢啲土地啊，或者呢啲嘅商業嘅房屋啦，咁其實嘅機會咧係非常之低嘅。咁主要嚟講就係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都係租緊個土地，因為咧呢個皇室根本由頭到尾都係冇呢個權利去發呢啲土地俾我哋，即係呢一個加拿大其實係冇一個權利去俾呢個土地我哋，因為佢哋根本就係租翻嚟嘅。而喺最新呢個2023年嘅呢個 Richmond 土地嘅訴訟咧，法庭亦都判咗係原住民勝利嘅，咁啊佢哋確認咗超過5.7平方公里啊，即係喺溫哥華南部城區咧係佢哋嘅土地嚟嘅。咁關鍵咧就係法庭話咧呢個皇室同市政府發嘅 fee simple 咧係有缺陷，而且係無效嘅，因為佢侵犯咗原住民嘅權利。咁即係其實咧已經係一步一步咁咧，有好多嘅案例咧都係講緊。呢度嘅土地根本就係原住民有嘅，呢度嘅土地 BC 省嘅土地基本上咧，政府係冇享有過、冇擁有過個佔有權，而大部分都係原住民嘅。雖然呢個原住民嘅部落咧，佢哋都話係唔想趕走任何嘅業主，亦都唔想趕走任何人嘅。咁但係其實呢壇嘢都已經係震動、轟動咗成個嘅 BC 省。因為佢再一次確立咗，其實原住民嘅土地權喺呢度咧係合憲，係完全係有呢個效用嘅。雖然而家政府仲喺度上訴緊咧，但係我都覺得應該機會都係難啲噶啦。好啦，咁究竟呢個土地嘅問題，我哋可以點樣解決咧？咁佢主要其實唯一嘅解決方法咧就係和解。咁點樣和解啊？咁其實BC 省條約委員會 BCTC 咧，其實從1991年開始咧。已經係促成緊3方嘅談判啦，包括就係原住民、省政府同埋聯邦政府嘅。咁主要就係和解同埋簽約。個重點係以非終止嘅模式啦，同埋唔會滅絕原住民嘅權利咧，而係去共享管轄同埋資源嘅分享。咁去到呢步咧，其實我覺得咧係冇可能會達成和解嘅，因為假設呢笪土地幾千年啦。都係我嘅，你哋喺度自己喺度玩又好，起又好，喺度大富翁咁樣起，但其實呢笪地咧係我嘅，我咧都係會 keep 住咁樣收租。咁所以咧喺呢一度，我會覺得呢一個和解啦，或者呢個所謂咁長遠嘅問題咧，係唔會解決到嘅，因為係會不停咁樣收租。所以我就喺度諗咧，其實我就覺得。未必關事嘅，但係我就會理解到點解 BC 省嘅稅會咁高咯。我覺得啲稅其實好大部分咧
都係要去填呢一個氹。而我之前都唔明白啊，點解好似譬如起嗰啲咩油管啊，或者起啲咩大型嘅嗰啲工程項目咧，下下都要揾環保啊，下下都要揾原住民咧。我而家先知道點解，原來基本上成個 BC 省根本90% 嘅土地全部都係原住民，佢哋根本政府係冇權喺嗰度做任何嘢，所以佢哋乜嘢都需要揾咗原住民去傾，揾咗原住民 agree 先得嘅。咁點樣會 agree 咧？其實點樣會 agree？其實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就係諗到一個字咯，就係錢咯。即係你俾得多錢，你俾得夠啦，咁咪俾你開咯，係咪先？仲緊要你仲要保住我哋原住民喺嗰度要有生計嘅喎，唔係俾你起完之後我哋冇嘢做嘅喎。你俾完筆錢我都要 keep 住喺度溫到你幾千年後、幾百年後咁樣，我都仲係要食住你哋 BC 省咁樣嘅喎。即係我係咁樣諗啦。咁所以就要俾咁多錢，啲錢喺邊度嚟咧？一定唔會，即係政府啲錢喺邊度嚟咧？咁一定就係喺呢個羊毛身上、羊身上啦，係咪先？咁羊咪就係我哋住喺 BC 省嘅人咯。咁我哋住 BC 省嘅人點解會交咁多稅啊？又呢個人嗰個人嗰樣呢樣呢樣嗰樣咧？咁我而家會覺得係因為咁樣咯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因為呢壇嘢呢個我做咗好多 research，我希望就唔會講錯太多嘅資料啦。咁所以就好多時都係望住嗰啲資料嚟讀啊。咁所以就希望唔會講錯，同埋希望唔會太悶。如果你哋覺得呢樣嘢都有啲興趣嘅話，其實都歡迎自己再去揾多啲資料，了解下究竟原來加拿大係一個點樣嘅國家， BC 省係一個點樣嘅一個省份。係啦，拜。好啦，最後啦，究竟你仲夠唔夠膽喺呢度買樓？